各位大家好，歡迎收睇呢個月嘅王者匯萃投資講座，我係 Tasa。咁每個月咧，我哋都會喺度咧同大家講個市況啦，以及精選一啲輪證產品嘅。咁今日好高興啊，繼續喺我身邊咧請嚟瑞銀嘅 Winnie 啦，另外有耀才嘅 Stanley 嘅兩位好。大家好。嗱咁啊，今日咧就嚟到4月9號嘅日子啦。咁啊，市場咧係繼續波動啊嚇。咁啊，因為幾乎咧每3-4個鐘頭又有一啲關於貿易戰嘅消息啦嚇。咁計港股咧錄得即係歷嚟最大嘅點數跌幅啦，成3000點之後啦，咁就成交去到6000億㗎啦，當日嚇。咁啊過去呢1-2日咧，好似有一個喘穩咗嘅狀態啦嚇。咁啊見到嗰個整體個波幅啊，稍為收窄翻少少嚇。咁啊不過咧，而家個人心都係非常之即係驚㗎啦嚇，因為即係都唔知嚇幾時又會再爆多個攤反制。咁啊甚至喺網嗰度，甚至有啲即係網民就話：你反制我30，我又再加30，跟住不停加落去，會唔會加到即係沒完沒了咁樣啦嚇？咁就嗱啱啱咧見到今日晏晝咧，內地就出咗一份即係關於中美經貿關係若干問題嘅中立立場嘅一個白皮書嚇。咁啊消息一出咧，見到個市況咧，咦好似開始有翻個反彈啦。咁啊朝早係先跌700點噶嘛，然之後尾市咧就咁樣抽翻上嚟啦。咁啊見到指數咧都有翻個回升嘅狀況嚇。不如都問一問嚇兩位先問一問 Stanley 先啦嚇。咁就而家即係每一日即係有唔同嘅消息啦嚇。咁啊指數就跌咗落嚟啦嚇。咁啊如果話即係揸貨嘅，即係走避不及㗎啦，肯定嚇。去到呢個位置啊嚇，咁啊大家個無論喺個持倉部署嚇，同埋嚟緊對嗰個市場個波幅嘅準備應該點樣做咧？咪先講，你話啱啱講嗰個情況就係話避唔到啊嘛。咁啊呢下真係避唔到。中咗㗎啦，中咗。我諗大家真係某程度上揸住貨嘅，即係除非你即係咁叻，可能喺翻阿 Trump 嗰個話，即係4月3號即係徵收話關稅嗰日之前嘅時間走咗貨。如果唔係嘅話咧，咁啊基本上大家都真係叫係坐咗喺度嘅，坐埋同一條船啦。其實好少我都係，因為當日公佈咧係個市冇事嘅，冇乜事可以咁樣去理解啦。之後放完個清明假期翻嚟就隊啦。因為嗰晚開始你見外圍就散晒啊嘛。咁但係嗰朝早其實望完佢嗰個嘅清，即係嗰個 list 之後咧，都心知不妙㗎啦。不過我亦都冇諗到個反應會咁大啦。係啊，所以你話大家同坐一條船係啱嘅，我都錯咗唔少貨，唔係咁都正常嘅事。好正常，大家 MPF 都總有啲啊嘛。係。咁但係又咁講翻，你話係咪好擔心咧？咁其實咧，即係如果貨我自己嘅話啦。我又真係我諗比較平常心啲喎，係我又冇乜特別啊。同埋因為反而近期咧，即係近呢幾日嘅時間啦，我係不斷部署咁去加注撈底溝淡。唔係底講緊係咪個底咧？即係冇人知嘅。咁但係我只係信一樣嘢，就係話咧，其實你話特別係好似琴晚嘅，即係今日嘅時間啦。你話可能美國嗰邊真係可能都係話徵收呢個即係內地嘅嗰個關稅啦，去到100%、104% 嘅。咁我覺得呢個應該係最壞嘅情況啦啩。咁但係即使你話有呢個情況都好啦，你見個市係咪個反應又好差咧？其實好似又冇乜嘢，即係反而好似大家已經都即係 factor 咗，係啦，已經好似有少少 price 先咗。咁所以就除非你覺得呢個情況會再惡化落去，即係可能你覺得其他嘅地方我又加翻100，你又100。可能唔係，可能 Trump 一定嗰個 rate 會再加落去，又或者而家呢100都唔夠㗎啦，再加個200、300咁樣啫。如果唔係嘅話，我又反而覺得個市即係掉落呢啲位咧，反而真係隨時會有個比較大嘅反彈都真係唔出奇啦。當然你話未見到底，真係冇人知嘅，因為阿 Trump 啲嘢大家都明啦，你估佢唔到嘅。冇錯。咁但係問題係，只要如果你而家呢一刻突然間有啲可能關稅嗰邊，可能嗰個嘅可能同唔同嘅國家啦，可能有啲嘅可能唔寬減啊，又或者係同內地方面有翻偈傾嘅話啦，其實個市又未至於咁差。所以我又唔係真係即係我自己啊，我又唔係真係咁擔心咯，即係唔會好恐慌住啦嚇。恐慌，因為恐慌唔切啦已經。咪嗰下恐慌唔切㗎啦。分鐘到咗。係啊，冇錯。咁但係既然都已經過咗嗰陣㗎啦，咁你話呢一段嘅時間，你話係咪好驚咧？我反而真係喺度不斷自己喺度，反而掉轉喺度自己計數啦，計數。我可以仲有幾多處可以加咧？你計呢樣嘢咯。明白嚇。咁啊 Vinny 我睇翻咧即係。星期一跌嗰3000點啦嚇，咁啊其實係要反映翻2日嘅，因為星期5係假期㗎嘛，咁所以咧俾投資者嘅觀感咧係跌得好多。
不過其實我哋係一日累積跌要跌2日咗嘅市咁啊嘛，即係不過話時話，除翻二都好多㗎啦，都多。咁一日其實日本啊、美國都係跌咁多啊嘛，係咪？冇錯係啊。咁嗱跌咗咁多之後啦而家可以話即係一個股災式向下之後啦，嗰個最新個形勢又係點樣咧？會唔會話啲投資者已經冇晒心機啦，唔炒嘢啊，或者係啲淡友已經食個盤滿缽滿咧嚇？其實咧喺清明前啦，都見到咧牛熊兩邊都有加倉嘅，就唔係話淨係得一邊。咁當然牛就都損失慘重啦。咁但係其實牛始終有個好處，因為而家啲牛熊證個收匯價行使價爭100點，即係可能投資者覺得哎呀我隻牛證打咗添，咁但係輸嘅其實你都係嗰100點，咁但係發行商就輸咗3000點㗎啦嗰日。咁2000點啦，咁開市嘅時候啦，中間都 hash 到嘅，其實理論上。咁但係其實如果話熊證嘅投資者的確啦，咁嗰日就盤滿缽滿啦。咁但係你話睇翻加倉嘅時候咧，其實喺嗰日咧，的確就幾多投資者打嚟咧，去問啲牛證嘅即係選擇，同埋揀得比較遠少少嘅。以前可能打嚟300點啦、400點左右，嗰日咧其實揀到1000點左右㗎啦。咁可能大家都未必覺得係安全嘅。咁當然大家就會覺得啦，咦嗰日係咪大家一面倒牛證啊？係咪冇人睇淡啊？我諗有少少要留意翻嘅事實嘅。第一跌咁多，咁睇升博反彈咧係常態嚟嘅。咁第二咧就係其實跌咁多嘅時候咧，熊證係非常之貴。咁熊證可能即係唔可以話佢個我哋講緊個 H 貴啦，或者係本身佢個正價佢個價錢已經貴，可能講幾毫子，幾毫子得嚟，仲要可能佢個槓桿得單位數。咁所以呢樣嘢咧，相對比大家以前玩開哇，我牛熊證玩開40倍嘅喎，30倍嘅喎，自然就相對冇咁吸引啦。咁好啦，而喺淡倉方面，除咗熊證，當然有 put 輪選擇啦。大家如果嗰日係有揸 call put 輪嘅話咧，會留意到 call 輪咧係跌少咗好多，咁 put 輪咧係升多咗嘅。咁嘅原因因為引伸波幅夾升得好犀利，甚至部分咧我記得大名啊啲。ATM 可能個引伸波幅升大概長期嘅選擇啦，可能都升6至10個波幅點。咁部分我撳機撳落去已經15㗎啦。咁所以呢個幅度係幾大嘅。點解我咁樣講咧？可能比較 technical，但係點解咁樣講咧？因為例如喺清明假期前，可能好多引伸波幅準30至50左右，即係可能清明假期後嗰日嘅急跌，令佢做到40幾至到去60幾70。咁你見到咧就係變咗輪證啲價錢會高咗嘅。咁如果而家希望做部署咧，可能大家都會記得㗎啦，因為經過舊年9月、10月嗰一陣咧，大家都記得啦。今年大家都會好記得一點，就係咧唔好玩輪住，就玩牛熊，可能揀遠啲。咁所以咧，反而我哋見到咧正股方面啦，牛熊係多投資者睇嘅。咁輪方面當然啦，如果你話相關資產喺牛熊方面冇選擇嘅，可能都要揀翻輪。咁但係唯有個選擇睇過多次㗎啦，揀啲可能10月啊、9月、10月啊或者12月到期嗰啲，相對引伸波幅影響就會比較少。係啊，見到個引伸波幅咧都顯著咁抽升咗上嚟啦嚇。咁啊嗱，而家咧嚟到下個指數去到呢個位置啦嚇。咁啊Stanley 有冇啲策略可以同大家去分享下咧嚇？咁啊特別係咧即係個波幅啦嚇。咁啊稍為收窄咗啲㗎嚇。咁啊頭先阿 Winnie 話齋啦，暫時可能睇住牛熊證先啊。有冇話一個策略嚇？而家要睇幾遠去收回嘅牛熊證，同埋嗰啲支持嘅阻力位咧，應該點樣去重新去釐定翻咧？其實呢啲穿晒㗎啦，即係其實你話咪有咁有個位應該係250天線，你如果同即係信呢啲 technical 嘅話啦，咁250天線而家喺大概19500度咯，附近亞灣呢啲位置度咯。咁如果你話即係當我哋話好淡分界嘅話咧，咁啊先留意翻呢個水平線，即係下邊嗰個叫支持啦195啦，195度啦。咁但係你話上邊咧，反而有條線咧，又幾特別嘅。之前同大家分享過嘅就係250月線。其實咧，2月份嘅時間啦，其實個位置大概係21800度啦，而家係。咁其實2月份嘅時間咧，就衝穿翻上去嘅。因為呢條線之前都話，其實一路我諗過去 so far 咁耐，冇一點穿過嘅。係2022年穿咗之後咧，其實個港股就冇好過噶啦。咁但係今年2月份嘅時候咧，其實係衝穿翻上去嘅。咁其實之後你見到2月份啊、3月份個表現都叫做 so far 都 OK 咁樣啦。咁但係呢一下其實一嘢跌穿落去咧，就真係一嘢穿翻條250月線啦。即係變咗，如果你話假設今個月企唔翻喺21800樓上嘅話啦，咁啊即係意味住嗰個嘅走勢又轉差翻。因為呢條線，如果大家即係之前有聽我有即係分享過嘅話啦，就知道噶啦。當年金融海嘯咧，當年都冇跌穿過，即係嗰一年係啱啱嗨都上得翻去。咁但係2022年跌穿完之後咧，
就真係見到個市係真係跟住冇過啦。係咁所以如果今轉上唔翻去嘅話咧，咁啊即係意味住個市又好似又差翻啦。即係睇下能唔能夠修復翻呢個重大嘅裂口啊嚇。係啦。咁啊呢個裂口咧，即係冇得用技術分析去講嘅，因為係人為造成㗎嘛，其實嚇，所以即係。大家可能都要諗嘢立體啲、多角度啲，唔好淨係即係睇住以往嗰套，因為而家大家邁向一個即係同以往好唔同嘅新時代㗎啦，已經嚇咁啊！不過咧新時代還新時代啊，論證策略咧、論證條款係冇變㗎嘛。咁啊 Vinny，如果話睇翻阿 Stanley 呢個位啦嚇，218呢個附近啦嚇，咁啊而家就喺個比較低嘅位置啦。如果話搏反彈嚇，大家可以點樣做咧？同埋即係如果話再驚佢再下試低位啊，可能都要做啲對沖等等噶嘛。而家市場供應幾時先至會即係回復多翻少少咁？理論上聽日會好啲10號，因為啱啱3日係啦。因為講真上新上市嘅產品啦，要3日先至上到市嘅，由申請到真正嘅上市。咁所以聽日應該有機會咧，開始有啲紅證補到嗰個裂口噶啦。講緊就話可能係挨近翻現價，可能21009啦，但係爭啲改唔到口添。20000或者19000，係19000零啊，可能20000頭開始見到噶啦。不過就算係有比較近嘅紅證啦，都建議大家或者提翻大家就唔好買太近，因為你見好似今日咁下晝突然間，我仲記得我開緊會咁望一望，咦點解突然間夾咗上去嘅？咁佢一夾嘅速度可以好快，一支針上去嘅。咁有時唔係話我唔會行開行埋㗎啦，我唔會洗手間都唔會去，我睇晒。但係有時真係你夾嗰下，你可能你撳個掣，其實反應唔到。係啦，所以點解就係而家可能你以前玩開3、4、8點，我覺得而家咧可能最少啦，一個反應到嘅距離，可能2秒距離嘛，可能都要600至800點啦。咁當然睇下市況，同埋都可以留意翻，例如假設啦，我諗星期一咧點解咁多牛證被收回咧？因為佢當初開市跌2000零點嘅時候，大家唔信，哇都跌咗2000零點啦，點會再懟落去啊？咁所以大家就揾嗰啲1000點類嘅 range，咁而令到就係佢一跌落去嗰下就走唔切，咁所以我諗，如果大家希望做部署，唔好一個心態就會覺得已經夾咗2000點啦，點會再夾？或者跌咗2000點點會再跌？咁唔好諗呢個心態，反而就要睇得實少少咯。咪嗰日有啲即係有啲怪嘅，因為點解咧？其實嗰日即係個 keep 住你嘅黑期咧，跌大概1500點內嘅啫。咁就1300點做翻 around 嘅啫，即係但係一開完嗰下之後跌得好，即係開嗰下大家應該都嘩然，點解可以走去咁多？咁下就再分牌咧，冇錯係啊，所以變咗嗰下真係呢下，即係真係即係冇辦法啦。但係我都同意嘅，真係而家你大家即係玩衍生工具嘅話咧，即係定可能個 range 咧要定遠少少。係因為我哋都有咁嘅心態㗎嘛，會覺得哇咁跌咗2000幾點，一陣間再對多1000嘅機會幾大咧？咁覺得以經驗係又唔會多啦。咁但係真係其實喺呢一 round 裏面，始終佢太急，咁同埋好多人真係，同埋佢最慘就係因為之前升咗一陣，咁好多人其實有貨，同之前嘅啲跌啊或者升嘅時候有啲唔同，因為可能大家冇貨，亦都唔會 loop 得咁犀利。咁所以呢一 round 咧，其實可能大家預個安全距離要再遠啲。冇錯啦，咁始終都係嗰句啦嚇，而家個市場風高浪急啊嚇，咁控制注碼同埋風險咧係大家可能入場之前首要做嘅嚇。咁調翻轉講，我哋見到咧今日咧個市況嚇，咁買翻上嚟啦，都有多謝係北水嘅嚇，咁見到今日北水係爆買港股啊嚇，咁有成356億啊，咁歷史嘅新高嚟嘅。咁佢哋加倉啲乜嘢咧？加倉阿里37億嘅，騰訊28億啊嚇，咁另外盈富基金咧都有18億港元去加倉啊嚇，咁就北水就買爆㗎啦。咁我唔知輪證有冇話都掃埋落袋咧嚇。其實輪證方面，我哋都見到一啲資金睇翻啲牛熊嘅。咁當然 call put 我今朝都仲見到投資者睇，咁但係可能普遍就係個引伸波幅都升咗啦。咁同埋發行商可能去到某個位有少少買賣差價㗎啦。咁所以如果希望做部署咧，的確係近排多咗投資者嚟留意牛熊嘅。而例如恒指方面啦，你講緊港人正股啦，恒指方面今日咧亦都係我哋見到比較多投資者係朝頭早食咗啲琴日遠啲嘅熊證，就轉去買啲今日近啲嘅熊證。咁我聽日就真係見真章啦，因為聽日見真章嘅意思係因為有啲近啲熊證上市。咁如果大家希望話唔希望買啲3、4、5毫子嘅熊證，聽日的確有啲幾線嘅，咁就真係睇到個市場咧係真係睇升定睇跌啦。OK 嗱，咁聽日就有翻即係充足嘅產品俾大家去部署啦。咁頭先講到啦，北水嚇，咁大力買出買入呢幾隻股份啦，騰訊、阿里啦嚇。咁經常都有散戶問㗎啦 ，Stanley， 如果我真係學你話齋啦，買定啲先，買住啲先嚇。咁第一注咁係買邊類型嘅股份咧？係咪要刻意去避開
開同即係貿易戰有關即係撞個正着嘅股份，還是都係睇大盤指數成分股重嘅，咁可以 OK 考慮下。其實呢一轉我反而覺得大家中意買啲乜就可以買啲乜，咪隨心所欲。咪美國轉嘅原因係啲咩咧？美國原因係啲咩咧？係第一，通啲股份呢一轉都跌好多啊！即係其實你買邊一啲，當然你話買啲可能北水關注嗰扎咧，可能會升得仲好啲都唔出奇，因為你今日其實你見得到升邊啲最勁咧？小米同埋呢個中芯啊，呢啲係因為佢哋北水真係 keep 住都係掃貨噶嘛，咁呢啲就真係彈起上嚟，真係又係好誇張，即係可能一成咁8%咁彈上去。咁ATM 啲唔係唔升有升嘅。咁但係你見佢哋嗰個嘅升幅咧，始終係即係我諗及唔上嗰扎。咁所以如果你策略上嘅話，你話可能揀啲北水比較特別關注得比較多嘅，即係呢啲叫熱門啲嘅股份嘅話啦，我覺得 OK。咁但係你話嗰啲叫貿易戰，即係中細線嗰啲又買埋得過咧？咁嗱就咁講翻，因為佢哋中戰咗最勁係佢哋啊嘛，即係個跌幅咧亦都好勁啦。咁但係萬一只要入呢一啲個貿易戰有啲可能有啲叫好轉一啲嘅消息嘅話咧，呢批嘅股份彈幅上有可能會好犀利。係，所以其實而家你話入咩好咧，反而調翻轉就真係我覺得控制個注碼。係，即係如果你呢一陣嘅時間，你可能即係得一注資金嘅，你真係要諗一諗係可能買啲比較上係叫即係啱啱提及到嘅熱門嗰啲咧 OK。但係呢個幾注嘅話咧，反而就真係可以慢慢去揀一啲自己中意嘅股份啦，你可能散啲去買咁嘅情況。咁我諗到都有兩個關大家要過嘅，第一就係有冇信心啦，對個市。第二仲有幾多盤穿啊？呢個都好緊要，有幾多本金願意投放喺呢個咁波動嘅市況啦？咁如果想調翻轉講收窄嗰個投放嘅本金，咁利用下槓桿都可以考慮下噶嘛 ，Winnie 啊？冇錯，其實咧好多投資者可能都會諗下，咦會唔會真係搏下反彈啊？或者係本身我揸住一啲股份，咁嗰個位而家喺上面啦，咁我點樣可能可以對沖翻一個下跌嗰個風險咧？咁好多可能都會考慮用牛熊證嘅。不過亦都咁講，因為個市況比較波動，咁如果真係例如假設我當買一隻熊證有賺啦，其實通常會鼓勵食咗先，再 roll 落去。咁而家你見好多操作都係咁嘅，就唔會話一味坐到尾，因為坐到尾嘅時候可能有下彈咗、上咗、落咗，其實反而可能個 profit 未必有咁高。咁而睇升嘅都一樣。咁我諗全部就 chop 細啲，即係切細啲啦，切短啲。咁我哋短線啲嘅部署先至比較有利。頭先例如好似阿 Stan 講過啦，例如981咁，981咧其實我記係有熊證部署嘅。咁有熊證部署同埋輪證部署嘅話咧，咁偏向揀牛熊啦。因為其實我都會擔心一點嘅就係咧，例如星期一啦3000點，咁耐以嚟未試過啦，係咪？簡單做個比喻，3000點引伸波波夾咗上去啦。我就算當星期二、星期三都係得1000點啫，1000點好勁噶咯喎。咁但係引伸波幅都會有機會回落。咁但係當然啦，如果你話好似而家咁，點樣引伸波幅都叫做回落咗啲，但係都仲係高水平，因為佢唔係彈啊而家個市，佢仲喺個我哋講緊幾日嘅低位徘徊。如果當然真係唔好彩，假設佢再懟嘅時候，有個引伸波幅咧會升翻啲，叫做去翻啲差唔多接近星期一嘅高位啦。但係如果佢叫做夾1000零2000點嘅話咧，我深信就算引伸波幅硬淨都好啦，第二日就會跌得好急噶啦。因為 consider 個不明朗因素可能消除咗啲，咁所以大家呢一點要必須留意。就係簡單啲講咧，就係短線啲部署，同埋如果有牛熊咧，就揀遠啲嘅牛熊。如果真係冇個熊，真係好希望玩隻call 或者 put 輪啦，就要揀啲長身啲貼價啲嘅選擇。係啦，咁同大家舉個例子啦，譬如我哋睇中芯啦，而家市場供應咧，今日個成交比較活躍啲咧，其實都相對遠啲啦，37蚊收回嘅牛證啦見到個槓桿都有成6倍嘅，咁其實今天嘅諗法應該同昨天係有啲唔同嘅。昨天可能你覺得6倍咧唔夠刺激，但係而家配合咗嗰個正股嘅波動性之後咧，其實6倍都好多㗎啦。其實正股都因為日內已經係1成半成咁㗎啦嘛。係啊嚇。好咁嗱，講完中芯啦，講完即係騰訊小米等等啦。咁Stanley如果話揀一個板塊有啲網友都想問嘅嚇，咁又要具有少少防守性啦，最好又會即係捕捉到嚟緊個反彈行情嘅，你會揀邊個板塊咧？即係因為而家係一個貿易戰做主題嘅背景啊嘛。係，但其實好難兩者兼得嘅。係，即係你可能你要防守性嗱，當然而家咧你揀防守性比較好嗰扎啦，就一定係啲叫比較傳統嘅公用股嘅，嗰啲又真係個防守性度相對比較高。但係個市一大彈嘅話咧，呢啲一定跑輸，因為
係啊，因為941嗰啲啦嚇。係啊，咪941呢排都其實佢教到對嗰啲落去嘅，但係佢都即係嚴格上啦，佢都仲叫做個色都 OK 嘅。係啊，所以你話如果要揀一啲真係叫做相對安全啲又比較可能唔差嘅，咁941都係啲睇落可以幾好喎嚇。咪同我落翻嚟而家啲到角色都算6厘零都算係咁咯 ，OK。係而家真係要揾個色嚟頂啊！嗰啲即係識要頂，仲要係個業務比較係安全嘅。咁啊，又翻去我哋之前嗰一陣炒中概股嘅嘞噃，中特股 sorry 嚇，炒中特股。咁啊嗱，又論係中特股，而家有啲股份到防守性可能爭啲㗎啦，即係你見啲油股嗰啲又真係就唔係好掂㗎啦。好，咁啊，不如集中睇下中移動啦。咁啊 Winnie 我哋見到中移動咧，而家暫時個股價咧都可以喺100天線啊揾到初步嘅支持啊嚇。咁啊，產品供應交俾你講下啦 Winnie 嚇。冇錯，其實咧暫時產品供應方面啦，我見到嗱中移動就好明顯就係牛熊啊 call 都有㗎啦。咁而家望落啲引伸波幅咧，其實30頭左右咧，唔算話高好多。咁當然啦，亦都好似恒指咁，你好難估到佢係呢個高位定低位啦。咁但係以前普遍係20零左右嘅啫。咁所以咧，你見到佢而家就算做30零個槓桿都係做到好高嘅。咁如果真係希望即係用中移動去搏一搏嘅話咧，其實牛證我就偏向係揀牛證嘅都係，因為其實你見咧牛證方面係唔會受引伸波嘅影響啦。咁所以如果萬一真係去到，因為始終你唔知佢叫做拉鋸幾耐，係啊，冇錯，係啦，其實係嗱，寧願嗱佢一個痛快，例如呢個禮拜搞掂埋佢嘅，咁大家完啦，係咪？咁但係你又唔知道拉鋸下，每日都百零點要有波幅冇升幅嘅話，其實最驚就係呢情況，因為你第一冇方向感，第二就係咧你啲波會縮，一定會全世界都會縮㗎啦。咁所以點解就話而家呢刻咧，反而我係比較 buy 牛熊證嘅。咁但係當然就唔好揀咁近啦，你揀到5%，咁聽日未必幫到你㗎啦。咁所以揀啲我諗起碼1成零啦。咁同埋因為其實點解我哋之前要揀到咁近？因為個波幅細嘛，波幅細要靠個槓桿，但係而家其實唔使㗎啦，波幅好大㗎啦。好似頭先他所講，你揀隻細啲靠槓桿咧，其實你每日應該都覺得好刺激，好刺激㗎，真係冇錯啊！嗱，譬如呢類型啦嚇，咁啊都係幾仙嘅價錢啦嚇，6仙零啦，俾大家去參考下啦嚇。好嗱，咁啊講完幾隻重磅股啦，不如都跳去美股睇睇啦嚇。咁就阿 Stanley 之前咧都幾即係美股好友㗎嘛嚇。係啊，會唔會話呢一陣咧美股嘅大跌啦，我哋叫做已經係令你會開始去防備啊，或者去改觀咧對美股嘅個牛市睇法啊？又冇乜嘅，咪不過咪我講下啲我啲個人，我可以講啲個人嗰啲心路歷程 ，OK 嘅，不代表會睇。我記得唔係因為有啲得意嘅，因為話説我又其實都揸住美股冇乜理佢，大家都知嘅。咁但係3月份嘅時間咧。其實我全部減一半，因為點解？因為嗰陣時我又唔中意阿 Trump，即係佢嗰時即係唔支持烏克蘭嘅立場，我都，跟住我就唔理佢啦，係啦，唔鋸佢啦，之後除咗自己唔鋸佢，咁啊減一半。咁有啲誤打誤撞都會減一半，咁而家冇咁傷咯，而家冇咁傷咯，係啊，即係減一半啊嘛，咁其實都傷㗎啦，你諗下年初時間用一半喺下邊再買翻㗎嘛，所以而家咪就有機會你買係啦，所以我咪就而家嗰一半可以睇下揾嘢去買咁樣咯，係啊，咁啊有啲好唔知好彩定唔好彩啦，咁但係變咗而家就等機會咯，等機會。但係你話美股嗰邊其實冇啊，因為阿 Trump 嘅破壞太勁，即係呢一下其實你見到即係全部都示威啦，而家佢都冇驚過㗎。唔係嗰個係最好笑一點就係因為你睇上一屆嘅時間咧，其實佢係好睇個市得好重嘅。咁但係呢一轉去好似完全唔理個市呢下咧，係有啲完全想像唔到。因為我仲記得佢嗰陣時有唔知前幾年嘅時間咧，佢曾經出過個 post 講一樣嘢嘅，即係話如果係假設個總統即係美國總統啦，假設如果係佢任內嘅時間個股市跌1000點嘅話咧，應該射上太空啊嘛。咁如果咁計，佢應該射幾次咧？呢轉咁，但係而家呢次完全好似唔理咁樣計啦。咁啊呢下係有啲即係有啲叫貨自己嚟講嘅話咧，都真係措手不及㗎啦，呢個真嘅。咁但係既然而家揸住嗰啲貨又即係同之前比嘅話，又已經少一半啦。咁我又覺得咪由佢揸住先咯。同埋咁啊，我揸啲股，我對佢都仲有信心嘅。即係雖然當然大家而家對於 AI 嗰個即係好似TSM 啊、Nvidia 嗰啲係大家可能覺得佢都好似冇話之前嗰啲個氣勢咁勁啦，有可能個挑戰啊嗰啲嘢。但係我又唔係即係咁擔心，所以我冇話個策略就係而家都仲揸住佢，咁但係就有
即係等個市可能頂翻啲嘅時候咧，就再加翻住咁樣。啱啊！嗱，咁啊唔單止你有咁嘅觀點喎，咁啊有大行嘅分析員都話咧，總結咗過去10幾次嘅經濟衰退啦嚇，咁啊預計咧標普500指數啊個調整幅度嘅平均值啊係24%，咁啊而家大約係20%度啦，咁佢就估計嚟緊4500去到5000點呢個 range 就會係長期投資者買入嘅時間㗎咯噃。其實好多股份，甚至乎你話計翻而家嗰個 PE 估值嗰啲咧，而家呢位係真係好平㗎啦。但係只不過大家係即係個信心危機嘅問題啫嘛，而家往往都係咁㗎啦。啊，梗係心理質素要夠強啊嚇。咁啊 Vinny 美股啦，咁啊頭先講過 S&P 啊、Dow 啊、Nasdaq 啊等等咧，都近年啦都受到好多港股投資者嘅認識㗎啦嚇。咁啊，譬如學阿 Stanley 話齋啊，甚至係啲基金經理話齋，咦，我要放長個戰線喎，我想吸納作為一個揸倉嘅準備啦嚇。咁啊，輪證產品又可唔可以諗下咧嚇？冇錯，其實可能近排咧，大家都會發覺，如果睇呢一個美股指數，道指納指啦，可能就淨係可以睇輪證嘅原因，因為啲牛證收晒，係啦，差唔多話得翻1、2隻咁樣啦。咁所以咧，其實開始我諗陸陸續續喺聽日開始後日或者下個禮拜一，你會見到多啲嘅牛證應市嘅。咁可能嗰個係一個比較好嘅，即係多啲選擇俾大家啦。咁而輪方面咧，其實因為咧本身係道指同納指咧嗰個對沖係真係好容易，同埋即係本身係流通性好高。咁引伸波幅咧，其實就算升，其實你見唔係太多，不過都係嗰句啦。其實始終就算唔係太多都好，因為佢引伸波幅偏低。例如佢如果係做緊20嘅本身，佢跌到落18，雖然跌2個波幅點，但係你會見到個正價受影響好多。反而如果你啲本身高引伸波幅，例如我當佢做緊60，跌到58，你唔係好覺嘅啫。咁所以點解就話特別係啲指數咧？可能如果你話真係而家都冇牛熊證揀啊，我要揀輪嘅話，咁可能都仲可以參考。咁但係當牛熊證有適當嘅產品應市嘅時候咧，可能揀翻牛熊證都 OK。不過嚟一點啦，就係大家可能經歷到啦，就係你星期5嗰日你望住美股跌，其實你係沽唔到貨港股係咪？咁所以記住，其實呢一啲咧產品貨美股指數嘅，其實都係嘅。例如你嗰晚見到佢跌啦，其實都係第二朝反應嘅，咁所以亦都係唔好揀得太近。冇錯啦，咁啊嚟緊大家咧都可以多啲上你哋網站啦，睇埋會有啲咩經濟數據發表啦，咁啊其中包括嚟緊會有 CPI 啦嚇，咁啊零售銷售等等嘅數字嚇，咁啊睇下能唔能夠為美股帶嚟一絲希望啦，我哋可以咁樣諗啦，應該都難嘅。係好啦，咁啊今日不如我哋都講住咁多先啦，咁啊同兩位做個申報嚇。咁 Vinny 有冇持有以上相關股份咧？全部都冇。咁啊 Stanley 咧？啱啱提到好似 Nvidia 同 TSM 都係有貨嘅。好，多謝晒啊！另外投資有風險啊，以後個免責聲明俾大家去參考一下嘅。我哋下一集再見啦喎，拜拜。拜拜。